人哋係咪話娛樂圈係個大染缸啊？娛樂圈我就唔知啦，我愛玩音樂嘅啫，係咪要分 A B？ 當和善嘅人咧，最友善嘅人要爆嘅時候咧，咁你瀨嘢啦。應該話嗰單嘢之後，真係俾人恰到咁上下上心口啦，真係好嬲嘅時候咧，我會發咗癲咁，我唔係我會發咗癲咁追人打嘅，因為哇！等先得唔得㗎？我即係阻咗啦，差唔多喎，同埋一日食咗我幾嚿雞啦。哇！呢啲唔得㗎，呢啲係反面。食咗幾嚿叉燒咧，我就好興，佢真係跑得好快，因為我係怒敲喎，佢哋企喺度。即係你為咗歌手喺嗰度嚟㗎啦，為咗幾塊叉燒，唔係啲人話成日話點樣揾丹田啫嘛，嗰時咯。即係我發覺，如果我講即係入面都要學下講嘢嘅，有時候你知我講嘢都好。咁呢個 channel 咪就係你中意亂噏啊嘛？我中意亂噏，你知我講嘢都好直㗎啦嘛。唔直，所以就成日得。唔係我反而覺得你兜得好遠喎，有時講嘢。都係嘅，我覺得係啊，其實頭先聽你講近況講到好似真係日記咁，唔夠直接咩天氣啊嗰啲。直接嚟講咩啊？講近況咯，講近況先咯。講你先啦，我依家知道我依家黐住一個最佳衣着獎嘅人喎。你講先啦，你好多嘢 share。係咯，但係依家最佳衣着獎，依家唔興最佳衣着㗎啦，依家興你去咗，你有幾秒喺個台上有一個光環。冇錯，有呢個 catwalk 嘅光環啊。catwalk 啊，你 catwalk 嚟嘅咩？你真係你齋行嘅啫。bear walk 咯。我本來以為得唔得㗎？喂，但係我想問你，一開頭我以為你係幾排人嘅，我想你形容下啫。你嗰日其實係做咩啊？你上去？唔係，其實係去到即係我啱啱去完呢個 Chill Club 啦。係。咁其實係去到先大，即係其實佢都有俾個排嗰啲位嘅。咁去到咧，佢話係要兩組 artist 就平排咁行上去嘅。係。所以我係見到佢係有左中右。咁咁啱我隔離佢哋係 match 啦。咁我咪左邊一個，右邊佢咪佢哋咁平排上去咯。因為你見佢，我仲以為你會爭中間咁樣。喂，俾佢中間啦！我都想啊。我知道，但係所有 artist 都投你嘅喎，最佳衣着獎。就係記者會啫。不過今次第二個就做咩啲啦。touch wood 做咩事啊？冇啦，第二個佢哋咁多 artist 梗唔會投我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即係 Chill Club 頒獎禮有第二個最佳衣着獎嘅咩？唔係，即係佢記者會嘅記者會嘅話咧就純粹 have fun，就佢哋第一屆即係咁樣試玩嘅啫。跟住之後到你真係嗰日真係到 Chill Club嗰陣，佢哋應該就唔係同你熟，所以佢就唔會咁樣夾埋同你一齊玩啫。阿不春啊，我唔知啊，你乜？即係你究竟有一個最低一個獎嘅啫嘛？唔係因為超級佢最佳，即係佢記者會嗰日係當日會有一個，咁嗰日咧就係第一次試玩，咁嗰日咧就成班新人就夾埋咁投俾我嘅，認真跟住認真整蠱你咁樣，係啦。咁認真咧，認真嘅，認真就唔係認真就冇人理，認真就我明啦，我明，即係唔係有一個認真一個玩。即係佢只不過試下啫，佢試下啫。其實兩個都認真嘅，只不過係記者會個，因為大家嗰日新人比較多，即係做下細。之後咧，係啦，之後到你真係 Chill Club 嗰日，其實係好忙嘅，大家唔係真係好認真。唔係，但係我話即係 Chill Club 喺啟德啊嘛，啟德嗰陣時有呢個最佳衣着獎嘅咩？都係歌手，都係歌手自己投嘅。哦，歌手。咁跟住咧投，咁冇投你啦，因為人哋覺得認真啊嘛呢個。咁唔係假嘅玩鳩你啊！咁我投你啊！咁有兩票嘅，冇人理有咩？有兩票嘅。邊個？你自己兩票我自己啦。真係喎，你真過蛋喎你自己。另一票咧就唔知，但係起碼都有兩票啊！咁我當我知喎，都有一票啊！我都知喎，我都知喎，係咯，你知啊？唔使講，哦，唔使講，係咯，唔係你嗰個衣着係要講㗎，因為其實個個都好似歌手，我覺得係嗱坦白講啊，一嚟到我覺得係好有藝術氣息嘅，係啊，特登去台灣買㗎。其實唔知啊，你嚟畫素描喎，我以為九龍灣嗰邊藝術人嚟㗎嘛，即係好似啲 wedding 咧，有幫你畫點都有少少嗰啲啊氣息㗎嘛。我以為 OK 嘅，OK 嘅，我覺得。跟住你咁你行完落嚟之後冇坐翻嗰度，冇其實成晚睇晒。唔係其實坐好前㗎係嘛？唔係嗰度。咁坐喺邊啊？坐喺嗱佢 T 台嘅隔離嗰邊咯。哦，即係佢左右嘅有一紮嘅，好記得好似幕後人就坐右邊，我哋坐左邊咯。係，跟住就係咯嗰個位咯。哦，咁你覺得點啊？你嗰晚我想問嘅嘢就係你個感受咯。我想睇你係，我覺得，因為我上年會好悶啊？唔悶嘅唔悶啦。
幾好睇嘅，你可以照講悶。嗱，我就覺得個流程係緊迫咗啲嘅，對以上年嚟講，因為我上年我係去亞博，真係怨言啦。唔係，你覺得場地可以大啲？唔係場地已經夠大㗎啦，只不過係可能個流程今年改咗，佢咪改咗做唔俾人哋講錄音先嘅，因為我錄音先。係即係佢而家講，即係唔可以有得獎獎感受啊！哦播即係佢唔係出嚟啊！即場講嘅。哦，OK，因為佢我記得係個場館係 Recorder 咯10點前要交場，哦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咁要好快喎樣而轉咗個玩法。趕住走㗎嘛係啦上年因為我上年我喺亞博睇咧，睇到11、2點嘅。咁咪播錄音。係喎，上年你睇嘅啫喎。嗱上年我咁嗱，你我睇觀眾嘅，係咯。今年我就係想問你個視覺啊，係即係你由觀眾席，你而家叫做上咗台啊嘛，叫做上咗台咁。你會想係即係點啊？因為我知道你係咩新人啊嘛，而家係咪？如果用歌即係 I mean 用唔係觀眾嘅角度去參與，我覺得係好玩嘅，因為你真係見到好多真係以前聽開嗰啲歌嘅歌手喺你面前經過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經過。例如咧，即係我當陳安仔即係我當你以前聽陳柏宇好多嘅，但係佢而家即係你哦，即係你覺得你係融入咗我哋啦，係睇一班人。睇到少少。點啊？係啦，即係證明都算係做到啲嘢嘅。 Very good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 Okay，咁但係你係做音樂啦，咁做咗好多我你啊，打工仔咯，打工仔一名。咩界別啊？講唔講啊？咩界別？冇乜界別，冇界別，冇過係啦，冇過界，冇過界。加油努力。喂，屌咁太少唔係咩時候咁唔係個個一定要屌而家打工仔一個係咯。都得都得。咁因為講少少啊嘛我生活冇你咁精彩做音樂啊嘛。我哋嘅精彩就係聽你講你嘅嘢，我哋咪精彩。係係咪啊，先擦鞋啊，成扎冇啊由頭擦到尾啊，咁啊打工咯，咁啊之後佢咯，到我㗎啦，中場金方金方中場喎到呢個金方場地拍咯。呢個場地係係我 sponsor 自己喺呢度拍翻咯，係啊，人手啊，嗰樣嘢自己嚟咯，我哋係啊，我咪做呢啲咯，我嘅近況就係咁咯，同埋搞呢啲咁嘅嘢咯，但係你個行業好似大家都好似最近啲行業都衰落啊嘛，唔衰咯，真係唔衰落。衰落嚟講咧，睇下邊個啊嘛，我係懸崖邊緣嗰啲掙扎緊嘅人咯。係大家話我都掙扎緊啊。係咯，唔係你長期掙扎㗎，你好似好多年前已經，唔係不過好開心係講堅嘅，因為真係由頭到尾都係咩㗎嘛。睇住你掙扎到你睇住到下邊掙扎掙扎到上嚟啦，都仲係掙扎。毅力獎呢個係有你份嘅 OK 嘅 very good。咪就係咯。其實我覺得你咪等先，我想講少少 before after 先啦。之前我哋有玩過㗎嘛，其實喺我印象中嘅 Mark Chan 係到呢一刻啊，我哋開 roll 咗到而家咧都係唔似嘅。我問我啊，問心係啦，即係之前呢一 part 定唔可以 cut，係啦，真嘅。之前咧係好 hyper 好多動作嘅係啊，即係依家我哋兩個反而咧係入咗娛樂圈，入咗娛樂圈係咁啊入咗圈偽咗啦，偽咗少少啦。嗰個係哇唔係 artistic 啊，自己笑好笑啲㗎，我覺得我哋唔笑好笑啲㗎。啱唔啱掂啊？真係唔係，即係我覺得你之前係唔夠開放唔夠放係啦，成個人咧係錯咪錯，倒啲水，倒啲水咪倒啲水咯，係咁嚟㗎。但係冇問題嘅，我覺得冇 O 問 K 題嘅，我就係想我哋想挖翻又冇變㗎嘛要培養質素啊嘛，又唔會變㗎嘛咩質。素啊？而家素質啊，唔係哇，咁睇你行邊邊嘅啫，素質質素。唔係我咁，但係係咯，我會想睇下你依家係做咩？你好拘謹啊！你而家人哋咪人哋話咩？你人哋係咪話娛樂圈係個大染缸啊？大染缸啊！係啊，咁啊，你而家都識㗎啦唔。知啦，娛樂我哋我玩音樂嘅啫，咩啊？界劃線喎，喺度區分喎，係咪要分 A B？冇人分咗你又唔係喎，但係同一樣嘢娛樂圈真係咪同一樣嘢咯。你音樂咁你即係我發覺，如果我講即係邊都要學下講嘢嘅，有時候啊你知我講嘢都好。咁呢個 channel 咪就係你中意亂噏啊嘛？不如我你中意亂噏叫做我你知我講嘢都好直㗎啦嘛，唔直所以就得滯成日得罪唔係，我反而覺得你兜得好遠喎，有時講嘢。都係嘅，我覺得你係啊，其實頭先聽你講近況，講到好似真係日記咁，我覺得唔夠直接啊咩天氣啊嗰啲，係咯，其實你可以試下傾偈啲嘅喎，係啊，你可以我覺得嗰件事係唔緊要啦，我哋我 feel 下唔係 DJ，係咯，我哋又唔會咩嘅，無條件點樣係咁，即係無數子彈咁講嘅，講一講咪 dead air 咪算。都得。係啊，你係區緊，你嗰啲都得，你嗰啲都得係區緊嘅。你唔好咁啦。因為你發嗱你發個我發咩啊？發炮！我發發咩啊咪 up 咯！我哋其實唔使一定要遊戲咁樣其實冇啊，唔係，其實啱啱你講睇個流有㗎，即係嘅，你講近況啊，同埋講嗰啲搭聲啊嗰啲係冇。冇所謂㗎，冇所謂吹下水啫嘛一班 up 落去，佢中意飛翻前面聽咪飛翻前面聽咯，搭聲呢啲冇同埋所謂。如果你話最緊要有聲啫，冇爆嘅。講完近況我冇問題㗎，下一集唔需要講近況。
嗱，今日我哋講嘅係又喺度開題不堪回首嘅一樣嘢啦，我自己係即係中學嘅時期，又唔使中學嘅咩時候都得啦，咩時候都得，係啦，不堪回首。冇錯。 OK，嗱，我講先啦。嗱，呢單嘢咧，佢哋兩個都唔知㗎啦。跟住就因為我咪信心先，咁啱講到一半可能知。咁啱醒起呢個 topic，我先喺我嘅嗰種咩啊，即係俾人唔係啊，欺凌哈利波特嗰個湖度拎翻出嚟。係啊，明明人哋想忘記佢咧，擺翻出嚟先。但係嗰條記憶係應該係即係受過傷，跟住之後先知道要堅強。佢就自我防衛系統咧就將佢收埋好啲，跟住突然間醒起，又複雜，即係咪即係總之受過傷。總之咧就係放喺好深處啦。係啦，總之係小心靈，藏於心底啦，藏於心底。但係咧我就記得好清晰，非常之清晰嘅，因為嗰陣時我直接講啦，喺中學，跟住之後咧中一入學，咁嗰陣時咧就係因為嗰陣時好肥嘅嘛，咁啊90幾公斤嘅一個 fit 姐，即係嗰啲肥仔，超級肥嘅 fit 仔。跟住之後咧係嗰陣時我記得入完學啦，第一日翻學，跟住之後走啦，咁走嘅時候咧，因為我記得開學嗰段時間嚟喎，迎新。開學係啊，跟住之後我記得係行下，即係放學啦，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啊嘛，放學，跟住咧就行到一半咧喺天光道嗰邊嘅，即係係啦，何文田，何文田咪有個學車位嘅，係嗰度 exactly 對面嗰度，跟住我行下咧，無啦有幾個隔離學校嗰啲咧，唔識你㗎，唔識㗎咩樣，唔識㗎，跟住無啦係即係我係可唔可以講埋你中幾話？中一 OK，跟住之後咧係其實我自己佢先中一好肥。喂，其實你應該咧講中一嘅時候，你冇張相可以俾大家睇。有，好似有啊，但係我要揾咯，唔知有冇。跟住總之行到半路啦，跟住無啦後邊有幾個，我聽到啲腳步聲跑上嚟嘅，但係我唔知咩事，唔關事啊嘛。咁行無啦一嘢啊喺嗰邊跑後路啊嘛。跟住我心仲我唔醒咩啊？咁啊，即係朝頭早9點。我唔應該笑㗎，呢啲欺凌事件啊！嗱，但係我係因為我未試過啊，當下個反應都唔知咩，即係突然太突然啊嘛。跟住係佢我記得係有3、4個。你睇第一下冇啊，呆咗企喺度望。其實我有咩事嘅？佢拍完之後跑過你啦。佢跑，跟住拍，冇停低㗎啦。佢跟住佢好似有幾個兜翻轉頭，即係佢跑完前面啦。佢望，我記得一個係鏟青嘅鏟青嘅頭，跟住之後咧嗰個就算啲嘅。拍完之後咧，佢又好似有2、3個掉翻轉頭，同你 say sorry，口水，同你 say sorry 嚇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口水多一隻 two 咁啊。跟住佢係 two。真係啊！吐有幾個頭腦係啦嚇頭痛，真係吐你頭腦啊！真係啊！你有冇頂頭上接咁樣？跟住之後唔係，總之嗰陣時佢係好突然啦。咁佢吐完之後，其實嗰陣時我都冇乜反應，因為唔知咩事。跟住同埋你知我個人腍姐姐咁，喊㗎咯呢個情況，中一喎，冇喊嘅，只不過係幾督啊！幾督口水，一掠落頭，唔切嘅，第一督連珠咁，好似有2、3個人掠嘅，總之2、3督，即係佢哋係有密謀去做呢件事去係啦，癲喎。跟住嗰次，但你完全唔識佢哋嘅喎，完全唔識㗎，隔離學校啊嘛，係咯，你又唔知咩事，佢有3、4個人定底喎，大佬啊！你係咪有撩過人哋啊？你有冇試過？係齋行嘅啫，齋行佢係應該係揾啲低 form 嚟恰，因為我覺得佢哋係高 form 嚟嘅。但係隔離學校嘅，跟住3、4個掠打完之後掠口水，就佢哋自己走咗去。跟住冇完咗啦！唔係咁啊！我想知唔想回首嘅原因係點啊？太因為未衰啊！喺嗰次之前都未俾人，即係唔會有條街無啦有幾個唔識嘅人過嚟打你噶嘛？會㗎，唔係咁你問題啦，唔係我難講㗎。咁啊真係唔係，但係我想知咁你之後續咧，咁你做咩啊？跟住之後。冇啊，咪抹翻啲口水咯。黐線，你無疑市民咩？你照佢咪紅，你冇紅住佢嘅，因為你嗰陣時即係你話，即係俾人掠之後抹一抹，咪即係我嘅口水啊！我望一望佢哋，跟住之後佢哋咪自己走咗去。你冇講嘢啊？你冇任何反應，我意思就係你冇反應嘅，點解？因為當下未俾一次反應啩，跟住同埋心諗做乜鳩？即係跟住就繼續行啊，翻學咁樣。唔係我翻屋企嘅，咁你翻屋企啦，跟住就我知啦。跟住冇同人任何講過呢件事，即係好似冇。咁所以我知道點解佢練成到發脾氣就翻屋企咁堅，我覺得呢個技能嚟㗎，喂，生氣就回家係嘛？唔係，我覺得你呢個技能嚟㗎，唔係啱啱我話點解佢可以練到發脾氣就翻屋企？呢個係一個往事，呢個件唔好嘅事。當你攻擊佢，翻屋企行路咯，天光道開始。我驚我打死人啊嘛！喂，其實咁佢哋好彩喎。其實呢種性格都係由細個咩？因為嗰單嘢之後咧。就中意行到翻屋企啦。就點講咧？即係通常俾人恰咧都好少反擊。啊，唔係應該話嗰單嘢之後，真係俾人恰到咁上下上心口啦，真係好嬲嘅時候咧，我會
發咗癲咁，我唔係我會發咗癲咁追住人打嘅，因為哇！等先，得唔得㗎？發咗啲咁就發咗啲，唔係，因為我記得有啦，嗰次之後啦，去到中3定中4，跟住唔係嗰期咧，其實我都就開始想發癲，即係係咁會唔會你將呢件事一路諗住我揾日撞翻呢條友，呢個人就撲街啊？會唔會啊？咁啊唔會嘅，我諗佢應該即係你唔會有想即係想還好啦。咁我諗佢依家都唔夠膽咁但係我想講嗰個嘢啊。但係我想講而家你谷啊？得睇到，但係我咁你之後翻學你見唔到佢哋嘅咩？見唔到啊，其實隔離學校你見唔到佢哋？屌係咪真㗎？係真係咁我覺得啱撞。你咪發夢啊，係咯，你係咪發夢啊？係啊，真係咁好真㗎啱撞到呢啲夢有時即係佢哋係 random 喎，即係冇差別，冇差別，係啦，冇差別嘅，我覺得應該係係。咁就係咁啱你唔好彩。係應該係咁啱唔好彩。即係佢總之完全唔係什麼三針對你，咁但係揀個人嚟其實佢咁樣嘅話，其實好慘係喎已經係極度侮辱嘅喎。你有幾篤口水夾即係你諗下，即係你個頭你諗下佢回喎。頭停低，仲掠得切連珠咁樣掠兩篤，三條友我係繼續行咁，我冇理佢哋噶嘛。咁咪食風咯，咁咪跟住之後佢咪調翻轉頭，見你好恰冇反應，咁咪恰咗你兩劑咯，就係咁講。即係咪啊？好即係恰就未必好恰過你好大份，其實中一嘅話，屌大概3-4個，佢可能只係想撩下你，睇下你有冇係反應咁。如果你有反應，佢哋大鑊啦，可能當時個結局就係改寫。係啊。咁我嗰陣時 OK 冇今晚翻夢試即係太咁冇諗。其實呢單嘢都令到你養出一個好有耐性啦性格。唔使總結佢啦，你直接入嚟嗰個，你直接入嚟，唔使總結佢啦，因為我都未諗到，你講先啊。我講先，係啊，我講先啊。因為你嗰個不分回手啊！嗱，我係知道你想嗱嗰個背景咧就我同佢同一間中學嘅，OK，咁佢係見證住嘅，我哋同一班嘅，OK。呢單嘢係好癲，呢單嘢係癲嘅。唔係，其實淨係講埋你跌電話嗰個咧，都嗱跌電話其實都我講啊，不如唔咁係跌電話其實跌電話其實係好常見嘅啫，好濕碎嘅。但係你個反應啊做咩事好濕咧？你又嚟啦？做咩又你慢慢嚟啦！你冇撚吹啦！係咯，你俾啲時間你去組織啊！我要有 mood，我要有 mood 嘅嘛呢件事。屌你老味！啱啱先講完中學同學，跟住之後依家就，你唔好真係啊！有我哋去翻邊啊？去到邊啊？咩中學唔係其實兩件一件事，令我心跳加速。唔講呢啲。但係我想講咧，我想講喂，其實你真係唔好撚再打斷我啦，因為我哋好難組織翻嗰件事啊！我哋唔專業㗎，大佬係咪？係咪先？傾偈。事緣就係中三度啦好似記得佢，OK 係教。我以前係比較曳嘅，OK。咁我記得當時應該係一個其中一個班主任嚟喎，係嘛？係咪班主任？唔係嗰個係啊，我記得姓咩定？係啊，姓羅啦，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多年啦，10幾年已經唔記得咗，唔知邊間中學啊嘛。anyways，咁啊，佢又我好曳嘅，OK。咁我就我係咩啊？我係傾偈啊！唔係啊，你係冇聽佢講，唔專心聽。啊係唔專心聽，好似唔專啊！我知啦，冇舉手。好似我記得，我知啊。我要抌垃圾，我要抌垃圾。嗰陣時我全班應該係即係嗰啲唔係太聽話嘅人嚟嘅，咁我就要抌垃圾，咁我冇舉手要抌垃圾，企起身行過去，衝出去，我企起身，垃圾桶喺前邊啦，呢啲課室，今日行埋去抌垃圾落垃圾桶度啦。之後佢又話，佢就叫我名，喂邊個？你冇舉手，執翻個垃圾喎！你都傻嘅，我抌咗垃圾啦，你仲叫我執翻你傻？咁我翻埋位坐啦。電你一嚟問個老師係咪傻？係啊，跟住咧佢又跟住嗰個老師咧就行埋去垃圾桶度。其實佢紅㗎啦，塊面啊已經係嬲㗎啦。我少着㗎啦，你即係你都點解話叫我執翻垃圾？你傻嘅咩？你明唔明啊？跟住佢癲係咪傻啊你？佢好懶，我真係想講。跟住就行埋我個台度咧，傻㗎，成即係垃圾桶好大㗎嘛，倒就所有垃圾落張台度。就係因為佢覺得佢冇舉手係啦，禮貌上唔啱啊。咁佢算係欺凌，咁佢就癲啦。我就癲啦，佢唔係欺凌，我發癲啊！咁於是欺凌其實都可以嘅，有少少係侮辱我啦。咁我就即係我真係咁樣做呢行。咁但係佢嗰時已經中3㗎啦，企起身都好高嘅。即係我總之我傻咗啦，我發咗癲啦，咁我就起身鬧你咪黐線㗎！唔係㗎，佢第一下你唔係俾你鬧㗎，佢第一叫你罰企咗出門口先嘅。跟住嗰時個中學啲窗咧係嗰啲窗花咧，你係開翻個窗嚟再鬧翻嚟。咁我就起身，佢話你出去罰企，出去門口企，因為我係咁鬧又攞粗口。跟住咧出去企嘅時候咧，咁啊有啲窗嘅，咁啊佢喺度講嘢啦，咁我就打開個窗，我就話我就繼續用粗口，我話你出嚟啊！我哋咪黐，我話你係咁嚟啊佢。跟住咧
全班一齊食花生全班係即係全班又望住我喺度癲咯。咁啊最尾就係好似落咗去見嗰個訓導主任啊，跟住傾咯，即係嗰啲啊。總之我覺得呢個都係幾我喺個中學嘅階段嚟講最不堪回首嘅一件事。但係而家諗翻起咧，其實都要懶型咯，唔係啊，細個懶型。唔係啊，同埋你講中學嘅係一定冇得點講啊，冇得去諗噶啦，因為嗰時係年少氣盛啊嘛。係啊，細個懶型啊，總之。即係依家諗翻你嗰個 case，即係阿 Mark Chan 嗰個 case，其實都人之常情嘅，係咪先？你中一啊嘛，咁我中三，你中三啊嗰陣時，中一嗰啲唔得㗎。咁你有冇幾時開始你真係多嘢講翻啲啊？你啱啱話你唔講嘢。唔係，其實中一唔係嗰刻啫，入到識到 friend 好多嘢講㗎啦，多爹啲，多爹，到依家都係啊，係啊。咁 OK 啊，我覺得都係咯。唔係啊，但係我諗到講咩我突然間。咩你我其實咧，我想講中學咧，唔係不堪回首啊！呢幾粒字咧，不如就講成個中學啦。因為我覺得我成個中學都唔係好堪回首啊。因為我係冇任何grad din 嗰啲㗎，即係直接地讀到一半走咗咯。跟住個原因唔係操行嘅，好似唔係操行，成績差咯，成績差啫嘛。係啊，我冇其他嗰啲嘢真係差咯，跟住咪走咯。跟住就，但係嗰時仲覺得冇嘢啊嘛，嗰時仲覺得我早出去翻工咯。最癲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嗰陣時派成績表，我記得個班主任講，同我講，大家我哋走硬㗎啦。同我講就係同我講啊，佢話佢咧阿 Man 咧嗰啲咧就一定留唔到㗎啦。OK， 一定升唔到㗎啦，原校。但係同我講咧，但係咧我覺得你可以嘅。我覺得你係好大機會可以全班升嘅，咁我好啦興奮啊！我係好啦興奮啊！跟住派成績表嘅時候話我升到啦咁啊，一直撲街我都升唔到，好似就係喺最尾嗰個數翻過去，下一個幾個就係你㗎啦，好似話。跟住我爭啲嘅。本身我係得㗎，佢覺得佢俾咗假希望我啊，我哋升撚到玩嚟啊嘛。佢唔係咁，即係佢真係諗住鼓勵。佢嗰啲成績係差㗎，係唔聽書嘅，真係頑皮嘅，真係曳嘅，即係。咁就假希望啦。總之我就都升唔到啦。係咯。你繼續。如果不堪回首咧，我諗起我小學有一單嘢都癲嘅。其實我就唔係好清楚係點，但係有人形容得好清楚嘅。咁我就其實咧上堂有一個阿 Sir，咁就講書以前不嬲都會兜住啲座位行嚟行去噶嘛。咁我就唔知點解望到佢未拉褲鏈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寫張紙仔，我就話阿 Sir，你火車未到站。跟住個阿 Sir 行到過嚟，阿 Sir 咁樣俾佢。小學喎，大個冇大個，係個阿 Sir 面都紅晒。跟住之後。OK，thank you， 跟住走咗，即係佢係知道呢件事係真嘅，但係我又走去寫咗呢件事，俾咗呢樣嘢。OK 啊，乖仔咯。但我諗翻唔係幾想，你唔會直接 OK 咩 ？OK，你唔會直接衝咗幫佢拉㗎嘛？即係算內斂係嘛？阿 Sir 等下先，係咯。咁啊啲 OK， 乖仔咯，都間接嘅。阿 Sir 心諗乖仔咯，乖其實我真係乖仔。咁樣諗翻 OK 嘅，OK 喎。係啊，咁係咯，仲唔係太多其他嘢咯，係咯，即係嗰啲就。講翻成個中學先啦，兜唔到突然間。冇啱啱諗起一單，即係除咗，不過唔關我事嘅，係純粹我個朋友叫 Mark Chan 嘛。唔係，睇你反應。唔係佢係純粹因為係關，即係總之佢打交啦，係我哋班嘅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好在冇參與啫，因為上晒報啊嗰陣時。係咁咪紅我哋班參與嗰陣時係中四啊，好似中四 lunch time 嘅時候咧，我哋班咧無啦啦有兩個 friend 行過嚟，即係有兩個同學啦行過嚟話喂，依家咪由 friend 即刻跌咗同學啊！聽到啊，1秒鐘跌咗啦，因為割席啦打交，即過啦，如果上報紙嗰陣時冇得行過嚟，因為我喺度坐住喺度做緊嘢，我唔知做咩咧，跟住佢冇得行過嚟，話一間 lunch time 同我打邊個？你留喺度幫手，隻抽唔係幫手打。總之你一間 lunch 留喺度喺度做咩先？幫手唔知幫手乜嘢啊？人哋幫拖買飯，幫拖啦，總之幫拖啦，即係吹雞咁樣意思嘅，撐場啲乜加油啊嘛？點樣撐場啊？好似街霸後面嗰啲啊 ，keep 住喺度舉啊嘛？唔係，因為你就去啦，你撐嘅。我冇啊，冇理佢，我走咗去食飯啊，關鬼事咩？我以為你撐。跟住之後後邊先知，原來係嗰陣時佢哋因為前一日 lunch time 佢哋高方同我哋即係中午低方爭的士喺門，因為嗰陣時爭的士喺門口咧佢要排，因為本身係冇的士，即係門口搭的士係去附近食飯嘅啫，即係可能10零20蚊咁樣，幾個人搭係啦，跟住之後咧佢係門口，因為好多人都要排隊出去食 lunch，即係食 lunch 啦，跟住之後咧
係出邊爭吵，跟住無啦啦佢我屌！我啱啱仲諗緊食飯爭吵，佢喺門口爭的士啦，係跟住咧就第二日咧就變咗吹雞。係，我吹雞其實呢個你係現場嘅喎，其實唔係喎，你係有份嘅喎，你唔關事啦點講啫？我意思係有份唔嘅，係我意思係話由你係冇上到爭的士變吹雞，係因為佢哋爭完兩日嘅事我聽翻嚟咧係因為佢哋爭撚咗兩日啦，第一日爭，第二日嘈，爭爭兩日，足足兩日。嘈完之後，因為佢話咩打交啊、咩吹雞啊、乜柒嗰啲啦，總之跟住之後第二日咧，清楚㗎高方嗰度就真係吹雞啦。因為佢嗰時係點解印象咁深刻咧？就係因為佢哋追到入嚟打，哇！即係佢門口啊各叫咗10幾20人，跟住幾廿人喺門口，係跟住無啦我食下飯咧，即係我第二日啦，咁食下飯啦，即係衝到班房門口，意思係啲人話翻聽係衝入嚟學校啦。啲人話俾你聽，你喺度想飯喎。我唔記得咗我喺度啦。總之我印象中係佢哋有人流晒白流晒白泡啊，流嘔晒晒白啊！喺流晒口水班房食緊飯嘅，跟住無啦啦食飯食到一半，佢哋有幾個行晒嚟爆晒光咁樣，咁癲個鼻，跟其實我係住之後咧認真，sorry，你老味你真係信你三成得㗎啦呢度。真㗎，其實係咪小吹波我覺得自己可以 search 翻，你作歌啫，唔使作劇㗎。有你就係嗰單跟住睇張相見到後邊好肥仔俾你㗎咯，拎住個手機，成口飯。跟住之後咧嗰單嘢之後咧上咗報紙之後咧學校就開始冧啦，學校就執咗，唔係執咗，就開始個黨唔係咁閉校。係啊，殺校完咗，唔係殺校，跟住總之嗰陣時就打到入嚟啦，追即係咁你呢單嘢算係爆㗎咯。係因為佢係訓導有撳住嗰啲人俾佢入嚟嘅，但係咧佢係推開啲訓導繼續追打嘅。企圖跳樓，我突然間諗起學校，即係要講其他人啊，有啊，上咗報紙嘅話，好似有㗎，有一個係純粹打交嗰單嘢，個事情唔講都唔可以我記得。跟住幾十人咯咁咯，不過其實我就即係純粹食下花生，我食飯嘅啫。得啦，唔係知你食有食花生又食飯，係咯，你乜都食飽啦，乜都食係咯啦。。咁你都其實係咯，其實你差少少，你可以做埋一份子㗎咯。唉，唔關我事啦呢啲。我反而覺得，我以為你係中學係恰人嗰啲添，冇啦，屌成日俾人恰。其實我想講咧，恰人嗰啲係睇唔到。黑人你問我嗱，曾經都有一段階段係有嘅，但係千祈不能夠唔可以欺凌，嗰啲不堪回首咯。説不真係嘅。冇啊！如果咁樣嘅話，成世都會記得。以前都有欺凌嘅，不過係你都欺凌，又唔係欺凌嘅，即係唔可以欺凌啊！你你講得唔好喎。唔係欺凌嘅，係點講咧？欺 bully，屌你咪欺凌，因為但係咧我欺負欺負咯，咁係因為即係警方咁樣樣啦。就因為有個女仔其他同學成日喺度嘲笑佢，跟住變咗我又即係笑埋一份跟風。其實唔係即即係係即係好似我哋以前讀書成日笑你，係啦，反杯角係啦，杯角呢啲唔得啦，但我就冇做動，有冇即係精神 bully 啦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之後諗翻都覺得唔啱真嘅，真嘅。等陣先，我記得以前讀到大細個專嘅時候，有一段時間我都親眼目擊一個欺凌嘅對象喎，坐喺我前面。係咪我啊？哎喎，即係都係去到癲嘅時候會掉，即係都係。所以其實咩話？你啱啱你癲嘅時候，你一粒唔係對住當個掣一 click 着，當和善嘅人咧，最友善嘅人要爆嘅時候咧，咁你瀨嘢啦。因為我記得我啱啱咪話中四，跟住有一次係我記得搞笑嘅，係因為食下飯，佢哋係咁掉啲過嚟，即係阻住我啦，差唔多喎，同埋一日食咗我幾嚿雞啦。哇！呢啲唔得㗎，呢啲係反面。食咗幾嚿叉燒咧，我就好興。因為得翻啲飯喺度，跟住咧我就你搶咩？你搶我錢都得，你搶我嘢食，你侮辱我點都得。係啊，攞我幾你唔好食我啲嚿飯，你搶我錢都得啦，你搶我叉燒，你吉我幾嚿雞，你就真係唔好走。冇送嗰下，就係你幾嚿雞咯你叫我好煩。跟住我係突然間一嘢拉開張凳，我一嘢衝過去嗰條友度，跟住佢，但係好在佢跑得好快，因為佢真係跑得好快，因為我係路敲喎，佢哋企喺度。即係你連為咗歌上喺嗰度嚟㗎啦，為咗幾塊叉燒，唔係啲人話成日話點樣揾丹田啫嘛，嗰時咯，為咗幾塊叉燒，即刻係所有人望晒佢，因為佢哋未見我咁癲啊，黐線嗰條友，見到黐線，為咗幾嚿嘢食，叉燒癲大佬，你試下落去雙餸咁樣排，跟住之後俾少兩個餸啊咁樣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。正常你會有啲反應，啲人先唔會再咁恰得你咁，同埋係不能夠欺負人。唔係你嗰下係咪即係好快走馬燈走翻你嗰個口水嗰個經歷？冇啊！我今次一定要唔係嗰陣時，其實真係嬲咧，係真係好快，係無啦着咗啊！真係着咗0-100，跟住之後係0-100 3秒，3秒交掂，係啊，好快㗎你1秒內即着，OK，跟住之後就冇啦。其實係啊，唔係你着都好恐怖啊！我見唔係着完之後咧，係都快冷靜嘅，因為我知道自己係唔係啊？你要搭成程巴士翻到去先冷靜啊！係嘅，唔腹肌嘅，捉唔住嘅。有一次試過
喺個天橋，我哋嗰時個學校有個天橋，掉頭走，衝去巴士站，大家一齊捉住，喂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揈啊，keep 住揈啊，邊個走埋嚟？邊個走埋嚟？落地啊！激鬥戰車咁款咯，係咁批啊！跟住冇啊，跟住幾時先復？我哋翻到屋企，冷靜啦扮傻，跟住就話咩啊？跟住佢喺度復啦，喺度講咩啊？跟住你哋做咩啊？咁樣，跟住我都話講個冷河先，成場 drama 咁啊，好癲！嗰個唔係我嚟㗎，嗰個咩？嗰個入咗去另一個人格，嗰個唔係我嚟㗎。第二個人格你 split 分裂㗎啦，你分裂㗎，你係爆炸嘅人格。你冇嘅，所以唔係，所以我覺得咩啫，後生啫，係啊。唔係啊，依家都會啦。所以呢啲。我就諗住兜啊！依家唔會咁樣，依家會點啊？依家你整我都唔知㗎最近一次發脾氣係點啊？咁最近一次發脾氣你唔好搞我，嬲我自己好驚啊！好似都冇喎，抌噶咯喎，就而家咯。好似都真係冇喎。最近都最近好難㗎啦。其實你唔覺得去咗即係過三？唔係應該話好少人會特登過嚟辣着我嘅。係啱啊！冇人會特登過嚟辣你，特登過嚟撩你咩？唔會嘅，好似真係冇喎。唔係，但係如果係咯，即係好難嘅，同埋你會識得聽人哋講嘢㗎啦嘛。唔係，如果嗰條友係好有目的性地過嚟辣你嘅話，我都唔會理佢啦。講真，除非佢真係喐手嘅啫，佢喐手我就唔知啦。哦，咁唔會嘅，唔會有咁樣嘅。好似冇。但係你都會搭巴士，都會即刻走嘅。你一冷靜嘅時間需要幾耐啊？哇，冇計過，好難計嘅，算啦。咪就係咯。喂，點啊？睇你撳機咯，我哋完㗎啦，完啦，撳完啦，撳完都完㗎啦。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呢啲打工仔係要咁㗎啦。冇收工時間㗎。完，你唔使咁樣哦。點啊？唔係啦，咁其實我哋冇夾嘅，因為真係唔使話。其實我覺得，係 cheers 啊，飲啖水先啦。唔同你一齊做嗰個就尷尬。